好 DSE 2025年 Paper 1A 或者 1B 嘅第2條嘅 C 部分，咁啊繼續延續 Annie 呢個 case 啦。咁咧就 Annie 就之前就話投資一個嘅term deposit plan 啦。咁佢就話諗緊除咗透過投資賺到嗰個exchange 個費用之外，咁佢可唔可以除咗透過呢一個 personal loan 咁 apart from 咁所以嗰條唔使諗啦。咁我就去買機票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有一個 consumer credit， 咁就講一個 advantages 咁 explain。咁就當然1分就係嗰個答案，另外2分就嘅 advantage 啦。咁其實你諗下3個 consumer credit personal loan 唔講咗啦，即係呢個係 non-revolving loan 嚟嘅 ，OK。咁佢話唔考慮啦，咁樣咁所以就其實得翻呢一個嘅得翻呢一個咧嗰個嘅 credit card 或者 bank overdraft。咁 bank overdraft 一 draft 咗咧，即係攞咗錢咧就會有 interest 嘅。咁而 credit card 咧基本上就係你簽咗，但係去到月尾嘅時候先俾錢啦。咁就即係每次即係唔係叫一定要月尾嘅，應該話個意思就係完咗大概30到啦，咁你就會寄翻單過嚟俾你，叫你信用卡單，咁你就要交錢啦。咁所以唔係即時俾錢，咁同埋都只要俾足晒嗰個嘅還款嘅話咧，即係個欠款嘅話咧，就唔會收利息嘅。咁所以咁樣 compare 之後，應該 credit card 相對地係會好一啲嘅。咁所以係 credit card 啦。咁同埋頭先講咗嗰個 defer the payment， 仲有convenience 啦，佢唔使佢可以隨時隨地 online 咁樣買啦。咁另外就 safety 啦，唔使帶住咁多嘅金錢去買啦，減低嗰個俾人打劫嘅機會啦。咁仲有就係嗰個商戶折扣或者係個 privilege 啦。係啦 privilege， 咁 privilege 呢個譬如有時會有一啲嘅discount 啦，我哋話，咁呢個都幾常講，又或者會有一啲儲分啦，咁呢個都係可以做到。咁呢個 point 其實考呢個 credit card 咧考過啊，之前都考過1次，咁你就重複又再考咁解。咁但係當年咧佢有一個 point 咧就係問worldwide acceptance 嘅，咁但係今次呢個 case 唔係喺其他地方買嘢啦，咁所以今次係唔接受呢個 point 嘅，因為今次佢係買機票，咁即係好似你喺香港喺網上訂機票，咁所以即係咁解嘅啫。嗰個情況就係咁咯。咁就信用卡啦，咁佢話唔使帶嘅大量嘅現金啦，你見到方便啦 convenient， 唔使帶大量現金，咁所以呢個sorry 應該係2分解釋，再加1分嗰個信用卡呢度已經攞晒。咁仲有咧就佢話有個 flexible repayment 嘅 credit card， 咁所以其實呢度講咗1分啦，咁就 flexible repayment， 咁佢就話 compare by 嗰個 personal， 咁但當然佢話唔需要嘅，不過即係個 market 話就唔需要比較就都得㗎啦。咁但係其實佢話only pay for the minimum payment， 咁其實佢主要想揀個 flexible repayment schedule， 咁所以其實呢度都會可以攞足到嗰個2分嘅。咁但係你重點你一定要寫到 defer payment 或者一個 flexible 嘅 repayment。